大家好啊！唔經唔覺，我哋呢個頻道又播放咗9集，又要到第二個小結嘅時候啦。上個小結我哋講漏咗一個詞嘅本字，佢就係故意咁解嘅特登啦。特登個登字其實係咁寫嘅。跟住落嚟講廣東人講嘅拿取，叫做攞，個攞字其實就係拿字，本來係寫成咁嘅。廣東人話食完飯叫食晒飯，錫人錫得程度好深叫錫晒你。呢個晒字其實可以咁寫嘅。過去我哋有講過慣性變調同變聲別義嘅字，好似大讀成呆就變成少咁解啦。呆讀成帶就係鞋帶、腰帶名詞嘅專用讀音啦。廣東人將如此這般講成咁同咁，好似咁都得，或者你咁衰。個本字原來鬼咁簡單，就係咁啦。廣東人跟北方人講嘅書呆子，連北方人自己都寫錯嘅。個本字其實係呢個呆字。廣東人話人可靠，可以託付，叫做有交帶。交帶嘅本形其實就係交代，只不過個代字要讀成帶，加個二聲符寫成咁。廣東人話人特登拖延叫做耽，好似耽時間啊，黃綠醫生專耽症啊。個耽字咧其實就係擔，不過要加個二聲符寫成咁啦。另外，凡講下垂，廣東人都叫氹嘅，好似氹棚棋啊、氹雞啊、氹波鐘啊。而個本字咧其實都係擔，二聲符就寫成咁。最後講一個舊時講得多，而家唔多聽人講嘅氹堆。氹堆係話人好虛弱，唔得振作咁解嘅。詞嘅本形就係咁寫。而家話人精神不振、意志消沉，講好氹或者當氹，氹嘅本字都係呢個字嚟嘅。大家唔記得點解係呢啲本字嘅話咧，就請返去重溫下過去9集嘅內容。好啦，今集個9集小結咧講到呢度，下一集講個粵語超級常用嘅唔字，敬請留意。係啦，你可能係誤打誤撞走入嚟睇嘅，其實對力撐廣東話冇興趣，但係請你將呢個頻道分享俾你知道會支持用粵語正字嘅朋友，唔該晒。